Hello，大家好啊！咁咧好開心，好開心咧！幾年冇同大家 Zoom 啦，小郭先生一步步。今次竟然同大家一齊去講嘅 topic 咧，竟然係減肥。咁啊，眨下眼咧，細細妹已經8個月啦，8個月啦，眨下眼。咁啊，大家除咗成日睇我要開團啦，share 啲廣東話製作之外咧，今次咧竟然咧出咗個樣，同埋咧露咗個肚腩仔俾大家睇。簡直係黑歷史啊！咁啊，收到好多好多媽媽去問我，你個肚腩點樣減㗎？咁啊，好開心啦！咁啊，俾咗一個好精神嘅樣俾大家睇，因為之前如果大家有睇過啲文章嗰啲咧，你會知道我咧報喜不報憂，因為成個孕期咧實在太多 challenge 啦，特別今次係一個意外嘅第三個 BB。咁啊，開咗個團啦，今次叫首團預告啦，就係我哋嘅產後媽媽修身團。咁咧就係由我啦，同埋好開心咧，有米媽一齊咧，同大家一齊去行過呢一個修身團。講少少點解無啦啦會講修身團先，因為咧我生咗3個小朋友啦，其實咧仲要係以前咧都覺得自己有啲經驗啊嗰啲咁樣咧，就從來都唔覺得咧係要好努力去減肥啦，或者甚至以前咧結婚嘅時候咧，都冇試過好成功咁減到嘅，平時頂多咧壓力瘦咗佢就算啦，或者有媽媽以前啲紅利啊，好辛苦，因為我係人奶媽媽，成日攞住個泵周去行，所以根本咧就係太辛苦，同埋冇食嘢，咁就自自然然咧翻工就瘦啦，因為行嚟行去企足一日。咁點解無啦啦第三個 BB 咧突然間咁困惑要去收身咧？就係咧。係啊，辛苦瘦啊，就係咧，第三個年紀大咗，第一呢個係個 unexpected 嘅 BB 啦，跟住年紀大咗啦，跟住孕期入邊咧發現啊，原來真係以前因為後生啲生 BB 咧，同而家真係好唔同。第三個年紀大咗成36歲啦，開始覺得係新陳代謝慢咗好多，其實係最震撼嗰下咧就係、奶奶喺個電話度同我講，誒。因為以前奶奶幫我坐月嘅，咁今次我喺新加坡就佢唔係幫我坐月，奶奶就一望電話就話：點解你脹咗咁多嘅，肥咗咁多嘅？跟住1個月內咧，佢嚟咗新加坡探我嘅時候咧，都不停重複呢一句説話，令到我諗死咯，我係咪真係而家肥到隻豬咁樣咧？咁但係咧，我都係好理智一個人嚟嘅，因為我都知道我月都未坐完，我梗係要坐好個月，食翻好嘅嘢，等自己修復好先啦。特別今次有第三個 BB 嘅最後一次。咁就一定要食好、坐好，要食嘅飯要食晒佢，你要飲嘅湯、你要補嘅嘢要食晒佢，一啲都唔可以覺得自己話要減肥或者怕肥唔食嘢。咁但係去到我真係產後6個月度，跟住我就開始發現唔係好對路啦。跟住我咧就好彩啦，米媽喺我翻香港嘅時候咧就幫咗我一下，咁咧就介紹。因為以前我咧都係1、2年前咧睇到米媽個肚腩。即係好，大家都係見到肚腩呢個嘢，肚腩係好難減嘅。肚腩係無論大家做幾多 cardio 咧，去跑幾多個圈咧，就算結婚咧，我都唔覺得我跑咗嗰9個字1個鐘頭咧，係會幫到我減到個磅，或者轉頭飲咗杯水，跟住就肥翻又重翻噶啦，完全係冇意思嘅。咁所以咧，成個經歷啦，我覺得寫文章之餘咧，亦都好想咧錄一個片，等大家去睇，同埋咧。我唔會再將嗰啲肚腩再放出嚟㗎啦，所以大家咧只能夠睇翻我條片或者問翻我嘅時候咧，我就好樂意去 share 啦咁樣，因為都怕醜咁樣係啦，咁啊好開心啦！咁因為咧今次咧係我鼓起勇氣咁樣去做呢件事，咁我哋係咪想打個卡先啊？因為我又驚。一路，因為夜啦，大家好多嘢搞嘅時候咧，因為我哋喺前邊打咗一個卡先，跟住我哋最後咧又嚟個大合照咁樣。咁啊，今日咧嗰個影片咧都會有一個錄音嘅工人喺度啦。咁所以大家有問題嘅話咧，如果怕醜仔咧，可以唔一定要講出嚟嘅，但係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嗰度咧打出嚟啦。咁我哋睇到嘅時候咧，後面就會解答翻大家。咁啊，我哋好快咁打一個卡啦，跟住我哋就可以 capture screen 咗佢啦，得唔得啊？好，先得。OK 好，OK，多多謝謝大家嘅大家嘅參參與，與。等先，等先下，等我。OK，好，搞掂。感謝。好，
咁啊，好快同大家睇下啦，因為有個Google Form 嘅報名啦。因為點解要做團咧？點解瘦身團唔係就咁將啲嘢攞出嚟賣咁就算啦？大家開團，大家買晒翻屋企就算啦。因為我就係發現我去減肥嘅時候啊，我係發現我係好需要人陪伴啊，好需要有個伴咧，同自己一齊去睇下自己到底平時嘅食成點啦，或者到底嗰啲 supplement，因為我係一個好懶嘅人。懶到連咧，如果你俾一排濕利物，我執晒7日個盒咁樣啦。我試過啦，其他 iHerb 啊，所有牌子所有嘅嘢咧，我係冇辦法食晒噶，我係冇辦法今日要食晒佢。然後好多時我喺 iHerb 度揾到啲類似嘅嘢嘅時候咧，譬如因為我每一樣嘢都會睇得好仔細，譬如我知道啦，我想跟米媽試呢啲嘢，其實我已經自己喺 iHerb 嗰度咧揾晒出嚟，到底喺坊間幾多錢，有幾多隻 available。然之後佢嘅成分係點，佢個 dosage 係點，米媽好慘嘅，我係咁喺度均佢，嗰個係幾多，嗰個係幾多，嗰度邊度嚟，嗰度邊度嚟，咁我就發現，如果當我睇好多牌子嘅時候咧，我係發現我係唔能夠去有信心去用其他牌子咧，係一啲我唔識嘅成分，譬如可能佢講一樣嘢啊，嗰樣嘢咧係唔知邊度提煉出嚟，淨係嗰樣嘢咧減肥就好好噶啦，咁我就發現咧，我好難去相信啦。但係如果咧係因為我係衝住米媽佢介紹嘅 Black Ginger 而嚟嘅，咁我覺得如果嗰樣嘢係天然嘅話咧，就算我食咗我14日又好啦，21日又好啦，唔緊要，最後有用就有用啦，冇用只不過我食咗啲 natural 嘅 supplement，即係咁我就覺得我係冇蝕冇對自己嘅健康造成任何嘅嘢啦，咁所以咧我就嘗試咗呢個團啦。咁啊，今次就做個少少嘅 PowerPoint 啦，同大家一齊講下我呢個生路歷程，然後睇下大家八卦下，點解要開團咧？點解唔可以就咁買晒啲嘢翻去咧？咁樣，我睇下 share 個 screen 俾大家睇先，係咪睇到噶啦？係咪睇到個 PowerPoint？因為我好似見到自己，O 唔 OK 啊？未睇到，你可以 share 啊。睇先，好，張相我即刻 share 咁樣得唔得？OK。係啦，米媽咧就係、我呢、一個即係點解會跟團咧？就係、因為見到米媽個小肚腩仔，咁米媽嘅分享啦，我成日都有睇嘅。咁點解我會最後同米媽一齊開團咧？因為我自己就覺得呢個係一個伙伴嚟嘅。其實最好咧，反而就大肚啦，反而咧就係唔好見到啲朋友全部都係識嘅。有時我覺得反而網嘅朋友咧，大家一齊去減咧，因為大家都唔知大家好多嘅 background，反而咁樣咧，大家可以好放心去將自己嘅困難啦，去將自己嘢講出嚟。因為我估啊，因為當減肥一定會可能會傾到咩咧？可能傾到便秘啦，可能傾到好多好多人喺日常生活嘅壓力啊，或者好多好多嘅難處啦。有時咧呢啲放負嘅嘢咧，唔一定會勁同自己啲 friend 分享，因為你分享多一次、2次、3次、4次咧，大家都好忙啊，大家都會煩，因為唔係大家都覺得，你成日講嚟講去都係減肥，你減完未啊咁？咁但係咧，我覺得喺減肥團入邊咧，見到大家嗰個成功例子咧，會令到我好想試下或者好想做下，因為就係自己連結婚嗰下都冇試過減肥成功過，望住自己個肚腩咧，係真係好擔心。咁當然咧，我哋呢啲成日話要揾 research 揾嘢嘅成，其實揾 research 係冇可能揾到一個 target group 係全部都係亞洲人，甚至全部都係香港人，然後去話俾你聽邊一隻嘢，邊一個成分會令到你係 successfully 嗰個肚腩減咗幾多寸？OK，咁我就發現，當我揾唔到一啲咁客觀嘅 data 嘅時候咧，我就覺得米媽個團佢開咗3年啦，佢儲咗咁多個人，佢儲咗咁多張相，咁多樣嘢，然後我喺入邊嗰14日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個人正常噶喎。咩叫個人正常咧？嗱，我以前有去過早餐啦，有去過168啦，所有嘅嘢，我就發現全部都唔啱我嘅。大家一齊聽我繼續去講呢個減肥團咧，就會明白點解最後我覺得呢個好唔似減肥團嘅減肥團咧，就幫我減咗個肚腩仔出嚟啦。咁唔好意思啦，將呢一張 screen 擺阿米媽呢張咧擺咁耐啊，不如擺自己嗰張啦。其實米媽減肥團嘅宗旨咧，我好開心嘅，我真係會好希望大家都係健康地美麗。因為咁係其實香港好 toxic 噶，香港需要一個媽媽咧，又要靚啦，最好靚啦，入得廚房出得廳堂，最好揾到錢啦。
最好讀到書啦，仲最好咧就係教到小朋友嘅所有嘢。其實咧，如果大家有跟我團或者同我哋平時講傾開買書嘅其他嘢，其實我哋每日已經花咗好多時間去教小朋友同陪小朋友。根本就冇可能，仲要搭架車出去做個 gym，因為我而家做翻，因為我從來都冇做去過 PT 定咩嘅，但我要經翻啲 muscle weight，但係真係我搭個車半個鐘1個鐘頭出去，可能我舉9個字㗎咋，跟住我又要搞翻嚟。其實我每一日我可能要花2、3個鐘頭去做呢件事，但係就係個人懶或者個人太攰，我唔可以喺屋企再有精神再去做呢啲 weight training，我做唔到。咁所以我就當我半信半疑嘅時候，又好彩米媽一路嘅為人，令到我覺得啊，我好信喎，我覺得可能個團會幫到我，就算我幫唔到咧，起碼我都學咗個方法得啦。總之食嘢咁樣食，或者得啦，取翻個好嘅習慣。因為我懶啊嘛，或者我好容易會覺得自己唔舒服啊，或者你做完 gym 好攰啊，你就會放過自己。但係當你跟緊團嘅時候啊，嗰十幾20，就算咧，甚至我哋之後大團啊，可能嗰度200人，當200人都一齊去食一個健康啲嘅早餐，或者大家都食得好飽，然後大家去 share 嘅時候咧，你就發現咗，原來好多方法㗎喎，即係唔係我自己諗死啦，工人姐姐煮唔到啊，或者死啦，我好忙，我買唔到喎，咁我就覺得。好應該咧，將拍條片啦，或者好似講呢一個咁樣嘅 Zoom 啦，同大家去分享下呢個減肥團嘅宗旨，亦都希望用一個貼地啲嘅方法。貼地嘅意思即係個個都做到。我而家所有嗰啲 supplement 嗰啲嘢咧，其實我真係咧出街，我袋咗落個袋度咧，我一路搭車咧，行去巴士站嗰下咧 group 咧，我就食晒飲晒㗎啦。呢個係最貼地，同埋真係知道媽媽們嘅需要。咁呢張黑歷史咧，我下次我唔會再放翻出嚟噶。你見到我只係放喺 story，但係已經好多人嚟轟我啦，已經。其實咧，我生咗之後3個月啦，我以前係人奶媽嚟嘅，一定係攞住個泵，我泵1年以上，然後成個雪櫃都係奶，咁就會有咩後果發生咧？就係個胸會巢晒啦，縮晒水啦，跌級啦，然後個人咧，因為要餵奶啊嘛，餵奶就食飯啦，因為我係要食飯咧先至會有奶嘅，於是咧。我就變咗產後3個月嗰個嘅腫脹樣啦。咁啊，當然就唔想影任何相啦。雖然叫做最後一個 BB 啦，最後一個初生 BB 應該會好開心啊，勁影相咁啦。冇，唔係好想影相。出到街最後咧就着晒啲長袖遮住自己。咁咧知道自己係最後一次坐月啦，即係一定要休息好，所以唔會理肥唔肥啦，要食嘅嘢就食。同埋我第一胎、第二胎咧係奶奶喺度同我坐月嘅。咁冇食過薑醋，冇食過任何補嘅嘢，好平補咧，咁我就過咗嗰個 period 啦。咁所以第三個就覺得，人生咧冇食過薑醋，真係有啲遺憾。咁於是咧食薑醋啦、雞酒啦，所有嘢照食。飯我係食飯做早餐嘅，因為要食5更飯，話要補翻個脾胃。咁就食到咧產後3個月咧脹卜卜。跟住去到產後6個月咧，其實已經所有 BB 自己湊噶啦，因為陪月姨走咗啦，跟住咧我個 B 係唔會瞓過夜啦，咁你會見咧冇精神，成日咧淨係想匿埋。我直情係因為我個孕期咧，一陣間會見到噶，好多時都 BP 冧啦，血壓低啦，心跳好快啦，好心水不寧咁樣，所以咧大家已經讓咗我啦，我就成日匿埋喺間房度，新加坡好好天噶嘛，拉晒啲窗簾休息咯。我以為我自己需要休息，我以為我休息完，我以為我瞓夠咧，我就會有精神去湊 BB，我有精神去陪 BB。但係我去到我6個月嘅時候咧，我有一日咧，我直情着呢套咧係 Lululemon 嘅衫嚟㗎。我嗰日要同啲細路仔去打呢個小朋友嘅高爾夫球。我着完之後，我就坐喺度發現 Lululemon 都救唔翻架肚腩，因為以前咧我着親 Lululemon 咧，應該嗰個 texture 嗰件衫咧係可以將我個肚腩咧收翻去嘅。唔得喎，完全冇一條腰啦，乜都冇啦，跟住死啦，已經個心知不妙啦，覺得我應該要做翻啲嘢，因為我36歲啦嘛，其實我啲 friend 好好噶，佢已經提醒我會斷崖式衰老。我哋一個40歲咧，你咩都，因為佢哋係一啲好保養，因為我啲要護士朋友嚟噶嘛，佢哋係會好抌資源去落自己身上啦，會做 treatment 啦，去做所有嘢。但係我係懶啊嘛，我連懶到行出街我都唔會，連搽嘢我都唔會。咁所以我就發現死啦，佢哋咁樣佢都斷崖式衰老，我係咪應該要做啲嘢咧？咁同埋咧，我個陪月姨姨又問我，點解你細路仔唔識食 supplement 嘅？我話食 supplement，佢哋咪食嗰啲 gummy 咯，gummy 好似唔好噶喎。我係冇俾我啲小朋友或者我老公食 supplement 嘅。咁當然我之後就話俾大家聽，
點解我之後就臨諗親要去搞啦？就點解啊咁樣？咁啊，最後的起心肝啦，跟完團之後咧，就見翻啱啱新年嘅時候咧，我就可以去咗同屋企人去 staycation 咧，去咗 JB 嘅時候咧，就可以影翻張正常啲嘅相咧，可以 post 到出嚟啦。咁我覺得最重要咧，其實係想話俾大家聽，嗰14日對我嚟講好似好短喎，即係十四日，因為同埋咧，我嗰14日咧，其實全部佢哋都係減咗嘅人嚟噶啦，佢哋已經係咧身經百戰，佢哋係識得點樣食，點樣去做，所以我嗰14日咧，我差唔多係觀察，到底睇下佢哋做緊乜。我係由半信半疑啦，然後見到好多實證啦，然後我又去真實去逐隻試，因為其實喺14日之前啊，我喺參加14日之前啦，我係逐隻嘢試過㗎。嗰陣咧，米媽以前咧嚟探我嘅時候咧，佢擺低咗幾樣嘢俾我。咁以我個性格咧，就係我唔信一加一等於五，因為我覺得我一加一等於五，我食咗咧，我就比較唔到前後。咁於是咧，我就將佢俾我嘅嘢咧，我逐樣逐樣自己試咗先。我先試咗，我覺得我感覺良好，同埋我覺得咧，我係有能力去繼續試到，即係佢方便啊，佢方便啦，佢唔難食啦，我食到落肚啦，咁我先會繼續去試。咁你見到咧，而家米媽去推廣嘅呢一個21日嘅減肥團咧，佢係會有疏疏啊，其他嘢啊，因為我會見到好多人啊，我啦，我可能腸道嘅問題唔係好大，所以我未必有好多宿便。我喺嗰14日入邊咧，我見到有啲人可能係宿便啦，即係因為嗰啲人你會見到佢個磅數係減得好快嘅，佢可能7日咁可能減5磅、6磅、7磅咁樣啊，嗰啲人會唔會係水咧？因為你知我會有好多嘅問題噶嘛，可能係水，可能係宿便，亦都可能係嗰個 period。即係佢啱啱 period 嗰啲期日唔同啦，咁啊另外咯喎，亦都有見到有人哦，有啲人食多，有啲人工作關係要食多，有啲人可以容許佢食少，係咪食少咗又減到咧？好多好多唔同嘅嘢，咁所以咧經過呢14日啦，然後又上埋米媽一個咧好緊好嚴謹嘅一個減肥團嘅 training，因為佢真係將所有嘅 case 同大家分享，所有嘅嘢去好深入去講緊嗰啲 supplement 或者成個減肥團成個概念，所有嘅嘢，即係無論係打卡，無論係食 supplement，無論係報數啊嗰啲嘢，其實唔係真係就咁即係好普通叫大家做咗。其實每一樣嘢背後咧都係有個意義同個原因喺度。然後咧，我又好啱地咧，樣樣嘢望完之後，我覺得啊係喎，係即係好同一個 science 啦，或者同平時我哋講嘅嘢咧係好 match 嘅，唔係一啲好難明白或者好難做到嘅嘢嘅。咁啊，直情咁少減肥嘅時候咧，就可以一家大細一齊做啦。咁啊，所以咧我就行咗呢14日咧，就做咗個分享啦。咁啊，好快咁同大家講下我之前個 case 有幾差先，因為我自己覺得吓，減肥還減肥。減肥除咗靚之外咧，最重要係你想健康啲啊嘛。其實我係想話俾人聽，我個肚腩之外啊，其實我想話俾人聽，你冇人睇下我個面色，我覺得我個面色好咗。而呢一個咧，係我啲朋友都同我講啊，你個狀態幾好啊咁。其實我係好想喊㗎，因為以前啊，我哋翻工啲同事咧，或者我啲組女啦，而家喺度睇緊啦。我知道咧，我翻工嘅時候咧，我喺香港唔係好開心嘅。我喺香港唔係好開心啦，我喺香港比較大壓力啦，然後泵奶啊或者好多嘢咧，令到我唔開心之餘咧，我成個坐月啦或者我恢復啦，我覺得只係耗損自己咁樣過。咁所以一路以嚟咧，我都覺得我自己唔係好健康。然後後邊你會睇到咧，我覺得我先生都唔健康，因為我先生好 dedicate 喺屋企，咁好 stress 好多嘢做。小朋友都係，你見啦，我係冇俾佢食 supplement 嘅，因為好睇西醫啊嘛。我覺得均衡飲食就夠啦，均衡飲食你食咗 vitamins 夠啦，係咪？咁但係當我哋而家發現過完 covid 確診嘅時候，你發現哇啲菌好勁喎，你會發現如果你下下都睇西醫，你搞唔掂。然後你睇下我今次，我已經自己係估量底㗎啦，見到自己個 BP 得50幾。50幾嘅時候咧，我個腦袋咧，直情係覺得我死噶啦！我個 feeling 係覺得我大限將至嗰個感覺啊，係可能隔咗15分鐘，可能係70，咁但係咧慢慢咧都係暈嘅，係成個孕期都係唔精神，唔係自己嚟嘅。所以我就發現，當我生咗第三個之後咧，如果我唔健康，或者我好容易病，因為我 in case 我個人都真係好容易病，我就發現，誒。我係冇辦法陪我3個小朋友，而我根本都唔知自己喺度做緊乜，因為個人唔在狀態，唔係自己，亦都唔健康、唔精神。
跟住大家有見到個 freestyle 嗰嚿嘢，個 Libra 嗰嚿嘢係咩嚟嘅咧？就係咧，我竟然唔信邪，我29歲、32歲都冇妊娠糖尿，但係36歲嗰下咧，竟然紮戒。咁咧，我個 fasting glucose 咧，大家如果即係產後媽媽會知啦，要度幾次噶嘛，抽咗一次血之後就飲糖水，飲完1個鐘2個鐘要再抽。我 fasting 冇問題，點知就係2個鐘頭嗰個咧就啱啱紮戒。啱啱摘價就6.9啊7啊咁樣，咁但係咧個醫院就一定話我係 glucose intolerance，好 strict，一定話係。跟住咧，我都問咗 friend 嘅，我啲 friend 我就其實都摘價都要噶啦，都要 mon 住噶啦。如果費事咧，真係做咗糖尿就弊啦，因為glucose intolerance 啦，如果你係妊娠糖尿嘅時候咧，如果你生完之後咧，都會再抽嘅。如果抽完之後都係摘價，甚至係高嘅話咧，其實就係要跟進噶啦，就係要做飲食啊，或者要真係去血糖嗰啲咁。咁所以你會見到點解無啦啦有啲咁嘅針，點解由於要拍啲嘢落個手度咧？就係因為佢要我每一日度四次手指。我已經講話我個孕期係好唔舒服，好唔開心噶啦，因為我3胎都係嘔到七彩嘅，我係嘔到8個月，所以我係可以4、5個月咧冇針過重，然後食咩就嘔咩，咁食咩嘔咩啊嘛，咁我啲 friend 就知噶啦，我食咩咧？炸雞、麥當勞、蜜炸雞，因為蜜炸雞咧係同香港個味一樣，我唯有用薯條啦，總之我食得落啲咩我就食啦。咁我就唔理㗎啦，咁所以咧我就形成咗一啲好唔好嘅飲食習慣，然後會因為自己血糖低啦，唔舒服啦，咁一定會飲咩？飲 bubble tea 啊，sugary drink 啊，因為我血糖低啊嘛，我覺得自己暈或者唔在狀態啊嘛，你飲所有甜嘅嘢，你就會開心啦，係咪？生完之後，當你好大壓力或者你湊完仔嘅時候，你好熱好攰，同佢哋玩完一大輪，最開心就係咩啦？咁我梗係去買杯茶飲，或者去個 Starbucks 買杯嘢飲啦。你飲完個人就即刻覺得舒服晒，或者覺得放鬆晒，好似 treat 咗自己咁。咁就係呢啲嘢咧，就發現死啦，我唔得啦。當我去做呢一個1日4次嗰個 text 咧，咁我因為已經好唔開心啦，我水都飲唔到啊嘛，我就覺得我水都飲唔到啦，你仲要我見營養師去戒飯或者戒嘢，我話我血糖低，我淨係暈啦，喺條街度會暈。咁於是我就做咗呢一個嘅24小時嘅 monitor，我做咗2個禮拜。而呢2個禮拜咧，其實就正正教識咗我咧，以前學即係翻學講嗰啲 GI 啊，咪講每一樣嘢，就係每樣澱粉質佢又有 GI index 嘅，就係佢升糖指數啊嘛。其實原來你食完碗粥咧，你升糖嘅指數升得好快嘅。如果你原來你食一啲原型食品咧，譬如你食番薯啊其他嘢咧，咁你嘅升糖指數就會低啲。咁你個insulin 啦，你即係你個胰島素啊，成個人嘅穩定啦，你成個人對於胰島素 sensitive 啦，會唔會之後引致你好容易有糖尿啊？成個飲食習慣改變呢啲咧，原來就係關於你會唔會 high risk 有糖尿嘅嘢啦。而我啱啱喺呢2個禮拜嗰個嘅吉咗手，即係唔係吉手指啦？做呢個手臂嘅呢一個咁嘅 test 咧，其實呢一啲嘢原來咧就係教咗我咧，令到我喺減肥團嘅時候咧，我就見到米媽嗰個設計，我就發現係咁噶喎，即係唔係話人哋個個話減肥嘅時候就食番薯，個個就話最好咧就氣炸咗個番薯之後咧擺入雪櫃，然後第二日咧你就最好噶啦。咁點解咧？即係點解呢啲嘢係咁樣嚟嘅？點解食原形食品？咩叫原形食品？啱啱咧，原來就係喺我呢一個好痛苦嘅呢一個monitor 嘅過程咧，我竟然就係用呢啲時間咧係學咗，所以我覺得有少少似咩咧？每一樣嘅經歷咧，都好似為你之後長大，為你所有嘅嘢咧去預備咁樣，咁就覺得好神奇。咁啊，而家睇翻就覺得好神奇啦。當時就係一殼眼淚咁樣啦。咁啊，大家睇下下面嗰張相咧，粉紅色呢個好靚啊，嗬！呢個就係我條腰嚟嘅，係咪紮得幾好啊？嗬，好似好瘦啊，嗬！但喺新加坡咧，紮肚係好渣㗎，係唔似香港紮得咁好。香港紮完咧，我真係瘦翻實個肚腩。我喺新加坡紮完啦，搞唔掂。雖然佢紮到咁啦，但係呢一隻咧係好鬆，即係佢唔係好鬆，佢就質地咧係隻棉嚟嘅。誒紮完2個鐘之後咧，已經唔緊㗎啦，唔緊。咁所以咧，就算我紮咗7日咧，我都係冇感。我以前第一胎、第二胎咧，我餵完個奶咧，紮完個肚咧，我就瘦晒㗎啦，我乜都唔使理㗎。但係36歲咧唔得啦，連紮肚呢一招都出埋唔得啦。咁啊見到隔離嗰個嘢咧，就係我去尋找好多品牌唔同嘅減肥方案。我個個品牌都去問，個個品牌都去睇、去試、去望。當年咧嗰陣時就係11月。
咁我一上磅嗰嚿 in body，因為我覺得有啲客觀嘅 data 會好啲，即係你度啊或者影相咧，一影相個啊你瘦咗啊咁，有時你真係唔知嗰個人話俾你聽瘦咗係咪真係瘦咗噶嘛？即係日角度啦，你係咪真係影得翻嗰啲嘢？總之我自己唔信啦，咁我就攞一個 data 去睇。廿九啊，29% 嘅 body fat，雖然係女仔嘅 body fat 係應該會高過男士啦，但係廿九係真係一個比較嚴重嘅一樣嘢。我就諗啊，死啦！我係咪因為我個肚腩啦，我個內臟脂肪其他嘢太勁咧，要減啦？因為嗰啲係難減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就有個好大嘅覺悟咧，我覺得我6個月、7個月我就開始啊，我要去做啦。咁我點解都會想做呢個分享咧？就係、我有睇咗一條片啦，有啲媽媽 KOL 咧開始分享自己生完嗰啲相，我心諗哇，點解咁勇敢嘅？自己生完之後嗰個肚同埋佢都肯俾人睇，嗰個肚好恐怖噶嘛，巢晒嗰啲肚，然後好大個肚，然後瞓唔着啊嗰啲嘢。但係我而家咧就發現，我好明點解佢哋個感受咁深啊！因為當我有第三個嘅時候啊，我又發現我唔病得。因為我淨係一日得個24個小時，如果我病咗，我係冇時間容許俾我去休息啊！我連俾自己休息去恢復嘅時間都冇，我仲點可以病咧？咁同埋咧，我發現壓力好大。你會見到我點解會將呢張相放出嚟咧？我就好希望都會同大家一齊即係支持下就係啊。當你有好多嘢你唔可以同老公講，生完有啲嘢咧，你唔可以同老公講，因為有時當你自己太敏感咧，你抒發咗咧，佢哋會覺得你累積咗好多嘢，然後佢哋未必覺得你呢啲嘢值得要去 pay attention，可能係真係生完之後嘅媽媽們咧，先會體諒到或者理解到。嗰個相嗰個感觸啦，或者嗰一下點解個情緒會咁啦，或者點解會咁？咁所以我就覺得，咦，除咗瘦身團之外咧，點解我會覺得會想將啲自己嘅黑歷史俾人睇下咧？我就覺得，如果大家都覺得有個人係肯咁樣俾個圖出嚟，然後話俾大家聽咁樣過，然後大家都可以做個樹窿，因為我平時都好中意同大家講睇書噶嘛，我覺得啊，做個樹窿都唔介意佢咁樣做嘅時候，啊，原來有個咁樣嘅 community，大家咁樣去講去傾，就會好啲噶喎。因為通常啊，如果你話你自己減肥嘅時候咧，通常你嘅朋友通常就會講唔使啦。誒，唔使減啦，個個都會同你講唔使減噶，食啦，冇嘢嘅喎。你老公嗰啲，佢點會話你肥咧？係咪？食啦，冇事喎，你 OK 啊，好靚啊咁。咁但係好多嘢咧就自己知，體力唔係以前嘅體力啦，精神唔係以前嘅即係唔係以前嘅精神啦，自己會知，好眼瞓，完全唔想出去。咁當時啊，我呢14個減肥小食嘅減肥團咧，我都係半信半疑咧，就捉咗兩個朋友。一齊去減，咁佢哋咧個肚仔咧係再大過我多好多嘅，因為我覺得啊，我驚自己唔係一個完全最好嘅例證，我要好所有嘅 data 嘢我要好 precise 嘅，我覺得我驚唔係最好嘅例證，咁所以咧我就揾咗個 friend，個 friend 咧個肚仔再大啲、再勁啲嘅，咁啊真係食嗰啲 supplement 咧。都真係減得好快，咁我就可以分辨得到啊，我係肥喺邊度啦，佢係肥喺邊度啦，點樣幫到佢，點樣幫到佢咧？咁所以我就覺得。可以喎，因為呢啲嘢全部都係天然嘅嘢，我覺得可以試下喎。啊，佢都同大家講咗啦，嗰陣個樣係冇精神嘅，青青地，又唔想出去嘅。咁但係都想影張相，因為覺得都最後一個 BB 啦，都覺得一定要留翻啲記錄。咁啊，後邊嗰個咧就係、決定去減肥嘅時候咧，帶埋阿女翻咗香港。嗰陣時個人都好腫噶啦，已經。但係嗰陣時講緊1月頭咋。大家如果真係記得嘅話，1月頭同而家，我自己就覺得啊，真係爭好遠。同埋我好懶啦。米媽啲梳梳或者米媽嘅小貼士咧，令到我覺得我肯做。我係一個唔肯幫人按摩嘅人嚟嘅，即係從來我仔啊，我老公同我講好攰咧，即係唔好諗住我會去掂佢，去幫佢做任何嘢，因為我覺得我都好攰喎。你嗌我按摩，點解唔係你幫我按摩啊？類似嗰啲咁。但係啊，嗰啲所有嘅精油啊，所有嘅嘢咧，聽落去好似好難明白點解係 work 啦。咁但係你諗下，你去泰國做 SPA，你去做所有嘅按摩，其實佢哋都係俾精油你聞啫嘛，其實都係佢用一啲油去幫你放鬆啫嘛，你都放鬆到我個肌肉係咪？咁於是咧，我就用咗米拉嘅梳梳啦，用咗其他嘢咧，我又覺得我 OK 喎，起碼因為我唔使用好多力。
另外係我唔需要有好強勁嘅知識或者係 practice 去學我到底嘅手法要點，佢唔會覺得練得痛啊，唔會成啦。總之我幫小朋友又好，幫我老公又好，所有呢啲嘢咧，我發現我用得翻啊。咁所以我就覺得啊，太好啦！呢個團即係除咗有好多人一齊陪你之餘咧，好似都有啲嘢落袋，然後係後面係用得翻嘅喎，啱用嘅喎。咁啊，大家首先我睇下 iHerbs 啦，我做咗好多 research 啦，因為米媽嘅減肥團入邊嘅五寶入邊係有益生菌啦、益生元啊所有嘢啊嘛。益生菌咧就好多嘢要睇嘅，益生菌咧就係好多牌子都話自己益生菌好勁、好靚、好靚咁，咁你要睇下嗰啲益生菌到底你食咗之後，佢係咪真係係生存，係咪 viable 嘅益生菌啦？可能食咗佢，其實佢 preserve 得唔好啦，佢做得唔好嘅 capsule，全部都係死嘅菌啦，即係食咗落去，只不過係一堆死咗嘅菌啦。又或者係，誒，你食咗落去之後，你會唔會覺得嗰粒 capsule 嗰粒膠好臭？因為而家即係前排講 supplement，好多人都講個膠啊，好多人講個 preparation 啊，到底啱唔啱啦？會唔會食咗好多呢啲嘅嘢落去啦？係咪唔好啊？嗰啲嘢咁啊要睇咯喎，跟住又睇益生元，益生元同益生菌係朋友，要點樣餵咗佢食，然後可以令到你腸道嘅菌要做翻好啦。跟住又有 iHerbs 有 Black Ginger，Black Ginger 係有㗎。但係你估 iHerbs 嗰啲到底係咪日本嘅？因為個 嗰個 Black Ginger 係日本嘅喎，然之後佢個 dosage 所有嘢係真係你見到佢夠膽寫自己嘅嘢入邊係咁多噶啦，就係 Black Ginger 嗰嚿嘢咯，佢就係乾乾淨淨咁，淨係 Black Ginger 嘅 extract 咯。咁我就覺得啊，咁試下啦，冇壞啦。咁啊，仲有 enzyme 啦、E4啊，其他嘢。咁當時咧，我哋幾個朋友一齊咧，係喺度有個hypothesis 嘅，我哋有個假定就覺得啊，呢啲嘅概念應該咁，呢個概念應該咁，因為減肥通常好多噶嘛。168啦，一係就唔食嘢啦，一係就食代餐啦，一係咧就食啲嘢隔咗你啲油啦，一係食啲嘢咧就篩晒你啲唔好嘅嘢走啊，類似咁樣。咁但係呢啲好容易試嘅啫嘛，嗰啲蟹殼素啊，所有嘢你一定會試過食過晒㗎，係咪？咁到底持唔持久啊？我哋就發現啊，其實我哋以前都減過啦。唔持久咯，因為你唔食，可能你食得好肥膩咁樣啦，食完你隔咗，但係唔代表你而家身上面嗰啲脂肪會燒咗噶嘛，咁啊又唔代表你個人會瘦咗噶喎，你只係食少咗嘢啫嘛，咁你之後食翻嘢，你咪又肥翻咯，咁所以我就做好晒呢啲所有嘅功課，然後先可以接受呢個14日嘅減肥團。咁你會見到我最 concern 嘅就係咩咧？我唔可以肚餓，我同米媽講，我唔可以肚餓啊，我肚餓咧，我會發脾氣噶。咁細路啊嗰啲咁遭殃唔可以節食嘅，咁啊呢啲相咧已經唔係最乖噶啦。咁啊喺個 WhatsApp group 入邊，大家係團友咧，個團友係超乖。我咧呢啲係夾雜 open day 嘅相，但係我都好想話俾你聽咧，如果你跟團嘅話咧，食到嘢，出街揀到嘢食。咁啊，一間咧，我哋同維媽一齊咧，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嘅餐單係咩啦。但係最緊要，只係你，如果你好擔心自己跟唔跟到，或者要翻工好忙好忙，你就可以就係諗就係啊，你啲 supplement 你執咗出去擺個袋度，坐巴士嗰下食咗啦。飲杯咖啡，如果係齋啡嘅話咧，令到你個新陳代謝會快咗。呢個我覺得啱，直情我試過係可以 last 得耐嘅。朝頭早有啲人係唔俾有啲減肥方法係唔食carbohydrates 噶嘛，米媽話可以試可以食，不過要微調，要少啲。咁啊，好開心地咧喺個 WhatsApp group 度咧，大家唔會 judge 你嘅。如果大家有試過減過其他減肥團啦，其他減肥團會同你講唔啱喎，你睇翻個標準啦，唔食呢啲嘢㗎。你呢個係錯㗎，即係好難受。有啲人係減到好難受，因為全部人會話你哦，呢個唔係 keto 嚟㗎喎。朝頭早唔可以咁樣食㗎，唔可以咁㗎喎。咁但係咧喺減肥團入邊咧，我覺得幾好就係佢哋覺得佢哋攞住呢樣嘢就係微調，你食到啲乜嘢？你今日你要去邊度？不如你去邊度之前，你睇下大家啲相，你諗定啦，揀定先。咁起碼一定係做到，係 possible 嘅，係做到嘅。你揀到唔會覺得好痛苦，因為如果你減肥係覺得痛苦咧，係冇可能持續到落去嘅。咁啊，跟住咧，我減咗14日啦嘛，14日咧我就好乖咁食晒嗰啲 supplement 啦，然後樣樣嘢大概就係朝頭早食一次，中午食一次，夜晚食一次咁樣嘅啫。然後我覺得最 work 嘅咧。
膠原蛋白，因為膠原蛋白咧令到我好似覺得個面仔咧脹脹啲或者精神啲，好似減完冇咁鬆啊。我哋同大家講，餵完人奶好容易個胸又鬆啊，個肚皮又鬆噶嘛。咁我覺得，誒，骨膠原好勁喎。咁啊，而家又講埋個骨膠原啦。骨膠原咧，因為我一路咧就係有食開新加坡嘅骨膠原。咁啊，骨膠原咧其實好出名噶嘛，食咗好耐噶嘛，大家成日都覺得係智商稅啊嘛。咁啊，智商稅得嚟咧，你見有粉狀噶啦，你有見過有一樽樽液體咁樣噶啦，你有見到有啲一包包噶啦。咁我就比較過好多咧，無論好多廠啊，發現咧，Young Living 嘅膠原蛋白飲咧，嗰個 dosage 好大嘅。咁就有啲人又話dosage 大唔係大晒嘅喎，係真係嗰隻嘢要靚啊，其他嘢咁。同埋咧，要有食完之後有感啊。當年咧，我已經將新加坡嘅呢一隻，因為好容易食到啊嘛，我就買咗俾個醫生嘅 friend 食。我哋兩個都食完之後覺得有冇感啊？冇感，但係冇感，你敢唔夠膽停啊？唔夠膽，因為咧佢係最，因為其實已經我哋覺得最方便，因為我哋唔可以有包粉咧，你帶翻去公司，你仲要揾個地方沖咧，已經唔得噶啦，只能夠係開完飲完掉，就淨係可以做到呢個 process 嘅啫。咁所以我哋最後咧就發現，誒呢一隻好似我食完2個星期啊，有感喎，覺得睇到樣睇到喎，咁我就覺得已經係好足夠，已經係好開心啦。咁啊，減完之後，即係14日過咗之後啦，覺得自己精神咗啦，脹卜卜咗啦，跟住就見埋嗰個脂肪。咁呢個係真係2月，咁啊過咗成一個半月度啦。咁一個半月其實咧，其實減肥團完咗咧，我就已經冇好乖，係冇好乖咁樣跟住嚟食嗰堆嘢啦。係啦，我淨係食少少益生元。我覺得啊，我個諗法就係、我已經改好晒我腸入邊啲菌啊嘛，咁我繼續養佢咯，我繼續養佢，然後有啲 fibre 有啲纖維，跟住我食翻啲 protein，咁我 keep 住自己咁樣啦。因為如果我咁樣減，就可以話到俾人聽，雖然 supplement 係幫到你，佢幫咗你一陣，但係佢都係幫你成個人咧，好似 restart 咁。你 reset 完之後咧，你就行得好，你副機器行得好。如果唔係咧，你就會覺得好似俾人 hard sell，即係因為人會同你講，你食 supplement 你就會好，你唔食咧你就會打翻原形㗎啦。咁我就會覺得，咁我好，咁即係你變我要永遠咁樣科水俾你啊。咁我就覺得個感覺咧會好差嘅。咁我就要試，我就試金米媽呢一個啦，我就試啊，我淨係餵益生元，因為益生元唔貴啦，然後好容易沖咗粉飲到水就係咁多啦。咁我就發現我 keep 到喎。你會見到咧嗰個 fat mass 嗰度咧係由29啦減到去26，減咗去26，差唔多3%。喺冇做運動底下，冇做運動底下，然後你見到我食嘢又唔係轉最乖嘅情況底下咧，我覺得咧應該就真係個black ginger 係有幫到手嘅。嗱如果我同其他朋友，我哋其他朋友咪話有落磅有其他性嘅，因為我哋又唔係有啲人係即係便秘啊，真係屙咗就會發現有效啦。咁因為我係唯一一個去度個 body fat 啊嘛。如果我哋睇晒咁多嘢嘅時候咧，唯一係有唔同嘅嘢咧，其實就係個 blood ginger，因為我冇做運動，即係如果我係一個正常嘅即係嘅工作啊，即係個 calorie 嘅 intake 啊，所有嘅嘢全部一樣嘅話咧，就應該就淨係個 blood ginger 咧幫我 burn 咗啲 fat，但係呢一個咧喺我啲朋友度咧就冇效。冇見到，因為第一佢哋冇去度個脂肪啦，睇唔到啦。第二內臟脂肪唔係你望你就會睇到噶嘛，你一定要係有個過電嗰啲電流嗰啲先去做到噶嘛。咁點解我都會覺得會推薦俾大家就係、我呢個 case 睇到啦，最緊要就係米媽都有好多嘅 case，直情影到相俾你睇，佢哋減到啊嘛。我啲 friend 點解減唔到咧？我啲 friend 咧係律師啊，佢哋咧好 stress 咁咧，佢哋要食宵夜啊，好多嘅 dietary intake 咧，佢哋嘅飲食習慣咧冇辦法。佢哋冇辦法咧，亦都話，佢哋唔會覺得佢會長期咁樣去食落去，咁所以佢哋就冇效啦。但係我自己覺得啊，我改咗我個腸嗰個嘅心態，然後我淨係食少少 blood ginger，我食少少益生元咧，我已經 keep 到啦。咁大家又睇翻我而家啱啱新年嗰張相啦，新年嗰張相係精神噶嘛，係 OK 噶嘛。咁所以我又覺得，我哋每一次跟米媽呢個減肥團，好似可能1年半年咁啊，一齊去好似 restart 下，清清腸胃咁樣食一食，咁樣 keep 住，我覺得 OK 啊，起碼係一個容易跟到嘅一個方法。咁啊，點解我會俾隔離嗰啲相仔你睇咧？就係
好得意嘅喎，個經驗就係、當你睇咗呢啲 supplement 啦，咁下一步你就見到anything，我又有支薰衣草精油，或者有啲乜嘢會嘢幫到手咧。因為我哋自己本身嘅工作關係咧，其實所有屋企人啊，一有唔舒服咧就係揾你噶啦。即啲人佢呢度痛喎，佢流鼻水喎，佢隻指甲爆咗喎，佢濕疹喎，食極都唔好喎。大家有睇小嘅先生一步步咧，就會知去新加坡。我嗰陣去新加坡嘅目的就係幫我仔戒類固醇啊嘛，因為佢啲類固醇一個護士啊都要講類固醇上癮係一件好難講嘅事嚟㗎，因為西醫係相信類固醇係幫濕疹嘅暫時，即係除咗你戒咗啲 allergens 啦，即係戒咗啲致敏原嘅接觸之外，其實已經係steroid 同埋 immunosuppressant 有一啲嘅藥已經係終極嘅 treatment，佢係得呢個方法俾你啫，一個 treatment。咁我就去咗新加坡，就係因為我想幫我小朋友好專心幫佢戒咗啲類固醇。咁所以係喺呢兩三年嘅經歷咧，令到我覺得，西醫係治標治本。但係某程度上咧，有時候我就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嘅方法咧，令到自己喺有問題嘅時候多一個方法係手，可以去試一試，可以去做。因為食唔到咁多西藥啦。你睇呢個 BB，呢個 BB 嗰陣係得7個月，7個月，我未試過屋企有個7個月嘅 BB 病，我完全唔知點樣同佢食 Piriton，因為 Piriton 咧計咗佢個體重嘅數咧，應該係食0.幾 ml，1-2 ml，我諗我擠都未擠晒咧，佢就應該掠晒出嚟，或者根本就食唔到。我食唔到，我又唔知佢食咗幾多，我又補唔到喎，所以根本食藥就唔 work。咁啊，帶佢去睇醫生就更加嗰啲醫生個 clinic 好多菌啊，更加係唔會做呢件事噶啦。咁所以咧就試下用啲精油啊，嘗試其他性啦、擴香啦，等佢收鼻水啊，其他嘢啦。咁啊，下面隻手指甲咧就係我個仔啦。我仔唔知點解隻手指公嘅指甲咧就生得好差咁樣，跟住我就發現咧，佢應該係營養唔好。即係呢啲就係一啲警告嘅信號，同我講，其實當你個人咧啲腸嘅菌唔好啦，你食嘅嘢其實吸收唔到啦，又或者好多唔好嘅嘢咧干擾咗呢啲 immune 其他嘅嘢，你啲頭髮啦、你皮膚啦、你手指甲啦，就睇到其實你個人唔健康咯。我就發現死啦！我喺新加坡，即係全部啲嘢都係入我數，即係我自己會覺得係我嘅責任啊嘛，我應該係可以為佢哋做得更好啊嘛。跟住就係呢一啲咁樣嘅警報啦，連喺澳洲嘅弟婦，我細佬個老婆又係濕疹，又係已經睇晒，因為我成日有介紹一個香港嘅睇 immune 睇小朋友嘅醫生，因為要濕疹啊其他嘢咁樣，睇晒噶咯喎，要食嘅嘢要做嘅嘢做晒噶咯喎，都係唔得。咁跟住我屋企又有啲發毛嘅木玩具啊，其他有啲好多好多嘢之後，我就發現，其實係真係有好多方法咧，唔一定係要用啲好傳統、好西醫嘅方法，甚至你減肥咧都唔一定要去食藥，或者甚至乎咧都唔一定要去做運動做到死咁樣，每日要跑或者要跑馬拉松先至可以嘅。咁啊，好希望用呢一張相啦，俾大家睇到我過咗14日啦，亦都過咗2-3個月啦。我覺得自己個人開心咗，即係除咗我用隻梳梳用啲精油會令到自己個心情舒服咗咧，我都覺得可能係嗰啲腸胃嗰啲菌啊，其他嘢可能 immune 啦、心情啦、情緒啊好多嘢，我都覺得幫到手。所以我就平時唔出樣嘅，但係我都覺得可以即係負起個責任啊！即係大家如果有需要就嚟揾我或者嚟揾米媽去幫大家，因為我就覺得香港大家真係好忙啊！如果媽媽們都應該要為咗自己要有健康，為咗小朋友，為咗要繼續陪佢哋。因為我而家已經36歲啦，然後過咗去其他地方啦，我發現咧，如果你要買保險啊，當你一有糖尿病咧，你好多嘢都買，即係個保險係唔包噶啦，已經。而有糖尿病啊，或者你有其他 intolerance 嗰啲嘢咧，亦都會搞到你啲心血管疾病啊，好多好多嘅嘢咧，係好長手尾。咁所以咧，我就覺得誒照做個樹窿啦，俾大家啦，可以去揾我哋幫手啦，然後見到咁多嘅用家會有一個好好嘅體驗。咁呢一個我覺得佢好勁啊！
同米媽一齊咧，我見到佢其實開頭係減咗21日嘅，佢減咗21日咧，減咗8磅幾。你見到個肚仔咧係真係消晒，真係個黑薑咧幫到手消炎，然後消脂，然後真係去做到新陳代謝，加強成個身形唔同晒，開心晒，精神咗。你睇下。唔係嗎？你最熟佢哋，你就會知道佢哋係咪係佢哋個個好開心。亦都咧，因為我曾經喺佢哋當中一齊去減肥咧，我唔覺得佢哋辛苦啊，冇人會覺得辛苦啦，冇人會即係大家好好一齊上齊落，嗰個減肥係減得好熱切嘅，咁所以我覺得好開心，仲成日打邊爐啊！你哋係啊，有咩減肥團可以打住邊爐，或者有咩減肥團係可以食住海南雞飯，有肉食，有飯食，食得飽咁樣。咁啊，8磅幾啊！我覺得即係大家除咗為咗自己屋企人啦，其實真係好為自己嘅健康、自己嘅精神、自己長遠要行落去。你睇下，佢哋又好勁啊！嗰52磅我直情，如果啊大家有睇到我哋頭先所食嘅嘢同埋做嘅嘢，唔係啲乜嘢特別嗰啲咩科技啊，因為通常人哋嗰啲牌子話好多科技啊，好勁噶嘛。我哋其實真係搞好個腸道健康，食咗個 black ginger 一個草本嘅嘢，食啲你本身都有嘅 enzyme，只不過加碼幫你啫，減咗咁多喎。然後即係唔係講緊你要勁做運動喎，唔係講緊你要每日去跑嗰啲 cardio，你要做嗰啲要做咁多啦。如果你係睇到我哋一齊減肥嘅時候，嗰21日我哋做過嘅嘢，你就會發現，誒個效果真係好勁，同埋甚至乎你見濕疹啦，誒、即係嗰個 restart 啊，直情係唔係淨係講話淨係要減肥，直情係好多其他嘢，譬如三高啊，好多濕疹啊，好多嘢全部都係有改善。所以我係真係自己本身係有做醫護行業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啊，其實真係唔可以忽視有時一啲嘅 supplement 啦，或者一啲其他嘅方法，原來都可以令到大家好舒服地、好健康，然後可以攞翻自己一個 control。我唔知大家有冇感覺生完 BB 之後咧係 lose control 啊？你冇辦法控制你嘅人生，你冇辦法控制，因為你啲小朋友太細個。唔係你嗌佢乖，佢就乖，係啊，我哋要用呢個乖字啦。咁但係當你發現產後有好多嘢你要調節嘅時候，你點樣攞翻你人生嘅控制咧？就係你要健康咯。因為你嗰一下你覺得自己唔精神、唔健康，你所有嘢都做唔到，你嘅婚姻冇辦法維繫，你啲小朋友你冇辦法好有耐性咁陪伴佢哋成長。所以我講咗咁多嘅嘢，跟團嘅目的咧。唔係幫到我啲乜嘢，我係覺得啊，我哋行過啦。如果我哋平時覆下 WhatsApp 就可以幫下大家做下樹窿，或者可以鼓勵到大家可以攞翻一個 control，覺得個心舒服咗、健康咗、精神咗，係咪可以去試下咧？大家見到佢哋直情呢個係同一個人，佢嗰個精神狀態。你會見到每個人啊，你見到每一個人啦，都係自信咗，同埋精神咗。唔好以為精神係咁容易可以攞到，個個人喺香港都係唔夠瞓，唔食得唔好，個個人都係冇得揀。但係而家我哋就有得揀，可以食少少 supplement 令到自己精神翻。你睇呢個就算中醫都話冇得救嘅，即係荷蒙嘅問題。最後，大家都會見到吓，素顏都可以咁精靈。好重要，好重要。咁所以好似講咗好似好多嘅 information 或者好多嘅感受，但係其實都想同大家講，唔會話我有啲咩特別做咗啲乜嘢，其實我只係好普通去食一啲大家都見過嘅嘢，大家見過嘅嘢，只不過你係點樣去揀？可能你聽完個今次嘅分享，你會覺得啊，我仲係有啲抗拒或者擔心，唔緊要，你可以袋住先，又或者你去揾一啲你自己有信心嘅嘢。然後將呢一套方法融會貫通，你自己去試下。你試咗得或者唔得都可以同我哋講。如果你覺得啊，你想我哋一齊喺個團入邊鼓勵下，一齊去大家一齊眾志成城去做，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把握大家係產後收身，因為6個月食，即係其實你坐完月啦，你啲荷蒙已經正常翻啦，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去調節翻。因為如果你再長遠落去，你新陳代謝慢咗咧，其實係好難撻翻着啊。然後你年紀一做
會繼續增長落去嘅時候，你嘅壓力啦、你嘅攰啦、所有嘅脂肪，你都係一路咁增一積落去嘅啫。你越早搞咧，反而應該係越易搞，就越輕鬆搞。大家只需要有一兩個原因咧，其實就可以令到你有呢個努力參加落去啦。譬如我啦，我就見到自己個肚腩仔，同埋我見到奶奶覺得我照顧屋企唔好，奶奶覺得我好肥，於是咧突然間有個咁樣嘅 trigger，一個 point 要令我覺得啊，我好想靚翻，我好想繼續可以陪啲小朋友，因為我以前已經試過好耐匿埋咗，唔想出去，但我而家發現佢哋三個好可愛，得我一個喺呢度可以陪佢哋成長嘅話，我好想陪佢哋出出入入周圍跳。你見到好多媽媽嘅case 嘅介紹，其實有好多咧係體重嘅問題咧，其實會令到有關節嘅問題，亦都有好多確實，譬如有三高，而呢一啲嘢，甚至中央肥胖呢啲嘢咧，係確確實實咧係有所有嘅根據話俾你聽，係個 correlation 啊，或者係個 risk factor，甚至係 cause 啊，係一個原因去導致好多嘅慢性疾病。咁呢一啲嘢咧，保險又唔包啦，所有吃苦嘅又係自己啦。所有嘅嘢，家人又照顧唔到啦，全部，其實而家只需要你試一試一個細細嘅轉變，咁就已經係可以值得有健康啦，值得漂亮。21日好快過噶咋，21日1個月都唔使。你見到大家個個都減到，你就會好有信心。連我呢個咧，平時都唔會俾樣人哋睇嘅人咧，我都會行出嚟同大家講。咁啊，頭先咧就同大家講過有梳梳啊嘛，就算係幫老公梳又好啦，自己梳又好啦。咁我就好中意米媽呢個經絡梳嘅。咁啊，大家記住咧，睇到呢一個 slide 咧，記住係揾翻我哋啦，可以去報名。大家可以喺香港咧實體真係跟米媽，因為米媽咧係有讀過中醫啊，研究嗰啲嘢。呢一把嘅經絡梳係好正嘅，係可以幫大家咧教大家用一啲經絡嘅方法啦去水腫啊嗰啲嘢。你會見到大家呢一個產後跟住我哋今次21日嘅修身團咧，係只係飲食習慣嘅微調啦，即係大家仍然係可以繼續正常去做，又唔使將屋企所有嘅嘢由頭要再嚟重，唔係推倒晒重來喎。當你要推倒重來，由零開始嘅話，大家會覺得好辛苦，好辛苦就持續唔到落去。咁啊，記住我哋個團嘅宗旨咧，就真係同大家一齊微調，而且最正就係有團湯啦。個團湯係一個其實大家一家大細或者個個工人姐姐或者個個人都食過，掉晒啲嘢落去就 OK 嘅團湯食譜。有五寶啦，有營養品啦，大家食咗咧，跟住食咗落去咧，咁就可以幫咗你個腸道健康，好似將個人 restart 咗咁樣。咁因為譬如你知媽媽咧。產後其實要補翻好多 protein 啊，好多嘢。咁所以咧，我又再試下個 protein 嘅 drinks 嘅。呢個 protein drink 咧，我覺得算係比較其他牌子咧冇嗰啲膠膠嘅奶味啦。我覺得係似麥精維他奶啦。咁我覺得 OK，因為佢係韓國嘅牌子啦。咁所以可能啲口味就比較啱啲亞洲人口味啦。咁啊，大家要睇得好清楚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今次減肥團咧比較詳盡嘅預期目標。最緊要咧就係產後媽媽好擔心嘅咧就係內臟脂肪，最緊要咧就係黑姜咧可以消炎消膽丸。咁啊頭先有講過啦，有啲人咧係需要清腸嘅，有啲人可能有宿便，有啲人可能易水腫，有啲人可能係其他嘅皮膚問題。原來咧食嘢啊，其實你就算去到 PT 啊，我而家去 PT 咧，PT 都係最重要同你講，你食嘢嗰度要減喎，或者你食嘢嗰度要注意喎。其實最辛苦話你要做運動啦，最後佢都係叫你食嘢㗎咋，最後都係叫你跟餐單㗎咋。咁所以呢21日咧就會跟住我哋一齊咧去同大家改善呢7個嘅目標啦。咁啊21日嘅內容啦，其實好簡單㗎咋，只需要大家話俾打卡啦，話俾大家聽啊，今日早餐啦、午餐啦、晚餐食咗啲乜，然後咧打卡話俾大家聽，我食咗營養品。點解呢個好重要咧？我咪大家聽，我好懶嘅。其實如果我唔係因為打卡嘅話啦，我係會唔記得咗啦，或者想借啲嘢唔食啦。或就會咁樣嘅，有啲人就慳家啊，不如食少一粒啦咁。但係你會見到人哋，哇，佢真係食粥喎，哇，佢真係落咗磅喎，跟住就會覺得啊，我都係食翻粥啦，食翻成個 program 食足佢，你就可以試足咗成個嘅內容啊嘛。咁啊最重要咧就係有 WhatsApp group 嘅跟進，其他嘅朋友咧會有減肥嘅團嘅小天使啦。咁我哋自己咧，我就自己會親身咧逐個同大家去跟進，睇下大家到底棘住嘅地方
翻係咩咧？因為其實大家產後可能都試過唔同嘅方法去減肥，呢、個嘅 supplement 點解會幫到你啊？咁樣咧，咁啊就會有 WhatsApp 嘅跟進啦。最緊要咧就係 tailor make 俾你哋每一個人，咁啊唔使節食。即係唔會話要食代餐，唔會話叫你咩都唔好食，跟住肚餓。肚餓咧，媽媽係唔得嘅，因為會冇耐性對小朋友。另外就唔會係食化學嘅藥物啦，因為所有嘅 supplement 嘅嘢咧，全部都係喺天然萃取嘅而嚟啦。而且咧唔會食瀉藥，因為大家翻工或者湊小朋友根本冇辦法去揾廁所啊嗰啲嘢。咁做運動咧都係 optional，等大家咧如果係想好似我咁，我想增加翻多啲嘅 muscle weight 嘅話咧，幫手新陳代謝，想再勁啲嘅話咧，做少少運動呢啲都係自由選擇嘅。咁啊，好簡單，今次呢個就係5步啦，飲食嘅建議指引。一個禮拜7日入邊咧，6日咧，大家跟住一齊去跟住入邊嘅飲食嘅指引啦，微調去食啦。有一日有 open day 嘅，你會見到我真係有去食韓燒，而減肥嘅時候係可以食韓燒同埋食酸菜魚冇問題。最緊要咧就係有個。宗旨就係今菜食得多咗，下一餐食翻少啲，大家一齊飲下團湯，一家大細咁樣咧，燉翻勻就 OK 啦。咁啊，呢一張嘅slide 咧就話俾大家聽，到底五寶係邊五寶？頭先有骨膠原啦。骨膠原咧，我發現就算我完咗之後咧，我都會繼續食啦，因為真係會覺得成個人靚咗、精神咗，呢一個係最開心嘅。產後媽媽咧，俾人見到餵奶咧，或者半夜冇瞓好殘咧，係一件好傷心嘅事嘅。其實大家係應該要靚靚咁樣同我哋嘅 BB 影相，留翻多啲回憶噶嘛，係咪？咁所以骨膠原飲啦，又有益生菌同益生元，呢個係朋友嚟噶啦，因為你嘅腸道健康咧，你心情自然好啊。咁跟住仲有黑薑啦，仲要好重要，好重要同大家一齊去燒我哋嘅肚腩仔，仲話咧有 E4，咁 E4呢一個咧，我覺得咧，我哋喺團嘅時候咧，就可以同大家一齊去體驗呢個 E4嘅力量同埋厲害，因為本身我係唔信嘅，但係最後咧我都係信服呢個 E4嘅力量啊！咁啊，呢個就米媽嘅自己嘅私心介紹啦，因為米媽就發現咗好多嘅 case 啦，原來好多人咧都需要清宿便，咁佢就推介咗 Comfort 通啦，咁我都見到有啲嘅 case 咧真係好幫到手嘅，同埋最緊要咧就係絲柏呢一支嘅精油，咁呢啲絲柏嘅精油咧，因為我有買 Ring Drop 嘅，咁所以我就攞咗嗰個出嚟啦，但係今個月嘅話咧，大家跟減肥團咧買滿300 PV 咧190 PV 係嘛，190 PV 咧就已經會有呢一支嘅絲柏嘅去水腫。咁啊，最緊要大家如果有興趣嘅話咧，就記住去米媽嘅嗰個workshop 啦，工作坊，去真係試下，因為米媽咧會借埋把梳俾你。例如跟團啊，跟我哋團嘅話咧，跟 Vivian 嘅修身團咧就會有梳啦。但係如果你真係想親身去試嘅話咧，真係帶埋屋企人，因為所有嘅媽媽啦、媽媽嘅媽媽啦，所有嘅人咧都係會有水腫啦、肩頸痛啦，所有嘅嘢。無論米媽係教大家用絲柏去水腫啦、通淋巴啦、血液循環啦，我自己就用 Deep Relief 啦，因為我勁頸筋膊痛要做嘢啊，其他嘢肚仔啊姿勢唔啱，咁我其實碌之後咧，就攞個梳梳去刮咧，跟翻啲經絡咧就舒服晒。咁啊，另外咧就有飽肚油啦，呢個亦都係3月嘅活動入邊咧，會大家買滿一個 PV 嘅值咧，就會送俾大家嘅。咁啊，令到大家有時可能好想食嘢，好想食嘢啦，或者食嘢入邊有啲油啊嗰啲咧，可以幫手吸油啊，令到你飽肚啊，冇咁想食甜食啊咁樣嘅。咁啊，呢個就最精彩啦！點有冇人去諗到咧？食減肥團係可以可以食茶餐廳啊。通常以前減肥嘅話就係攞杯沙律噶嘛，跟住食完1個鐘頭就肚餓，一陣風咁樣噶嘛。咁啊，最緊要米媽減肥團咧係要大家食得飽。咁所以咧，就算係自己煮啦、茶記啦、七仔啦、coffee shop 啦都可以嘅。咁啊，有 bagel 啊、三文魚啊，你睇下勁正啦。咁啊，點解食烚下蛋啊、番薯嗰啲其實真係好 classic 啊！其實你出去見營養師咧，佢都係叫你食呢啲嘅啫，佢都係叫你提高一啲嘅好嘅原型食物啦，跟住攝取多啲嘅蛋白質啦，嗰啲全部都係咁樣。咁有時晏晝冇辦法要出去食茶記啊嗰啲嘢噶嘛，淡仔啦，淡仔無論你食幾多餸都好啊，揀得啱你就可以食晒噶啦。揀得啱嘅話咧，打邊爐都得；揀得啱嘅話咧，海南雞飯去皮，食叉燒飯要瘦叉燒或者走汁，完全冇問題。
咁啊，夜晚啦，你出街食飯，所有嘅其他嘢，其實最緊要咧就係減肥嘅時候，唔好 disturb 到，唔好阻礙到大家嘅正常生活。一搞到你太麻煩咧，其實就唔會想減落去噶啦。咁所以大家睇到呢一個餐單係咪好豐富？魚蛋米又好，出去食西餐食沙律又食肉都好，全部都係可以揀到有啱食嘅。咁啊，呢個全湯啦，超簡單，好似我睇下，我開頭啊，我望咗嚇，咪又係呢啲湯，即係點啊咁，但係我發現咧，食完之後係飽肚，而且咧大家係開開心心，你會覺得去廁所舒服咗啦，然之後已經有齊晒你要嘅澱粉質啦，所有嘅嘢齊晒㗎啦。咁咧大家跟團嘅時候啊，我可以教大家去揀咩肉擺落去，因為我就係發現咗原來你擺唔同嘅肉落去咧。啲細路仔食唔食啦？佢瘦唔瘦啦？點樣揀到邊一隻嘅牛，邊一隻 part 咧？原來又平啦！我又發現咗，因為我食好多啊嘛，咁啊唔可以太貴，你唔可以下下攞啲靚嘅牛咁樣掉落去咁啊，靚牛又有肥啦，通常靚牛係肥噶嘛，咁啊煮得耐咧，如果瘦嘅肉咧就乾柴喎，咁我咧就去咗肉鋪咧，就已經揀好晒邊一嚿肉，邊一個 part 係最容易買，然之後咧令到可以食一啲 lean meat 啊，一啲比較瘦嘅肉。但係又 juicy 喎，因為如果佢係乾柴咧，我啲仔就唔食噶啦。咁啊，如果點樣一家大細去食呢個豚湯都可以減肥咧？啊，頭先講嗰啲sauce 好正嘅，因為佢哋次次都係咧特登去揾廠訂翻嚟，因為檀木咧係可以消風清熱解毒。如果有聽過其他人講其他嘢，我有聽過嘛，我成日去睇好多其他牌子啊嘛，一定會同你講好多穴位嗰啲嘢，個個都同你講穴位，個個都講到好 pro 噶。但係我就係發現咧，當我攞上手嘅時候，如果我唔熟自己嘅身體，唔熟嗰啲穴位，我唔熟做唔到咧，嗰啲人就會同你講，誒，學好啲啦，你跟翻條片都做好啲。但我就發現咧，疏疏嘅厲害之處就係你只要跟住嗰個 flow，米媽嗰張相好簡單。佢已經點晒俾你聽，雖然佢點晒俾你睇，但係佢因為佢係疏啫嘛，佢推個肝經、推個膽經，所以你黑埋眼，你就咁喺度養神嘅時候推咧，已經係可以中晒嗰啲穴位，唔係有啲咩好深啦，唔係啲驚天地泣鬼神咧，要你去 training 啦，要去學晒先做到。我冇 training 咧，我都覺得燒到水腫。咁當然你又話有啲人係真係長期啊，有啲 chronic pain 啊，有啲 chronic 嘅問題。你就真係去跟米媽咧，攞住把梳梳去撳啊去做咧，就一定係最事半功倍啦。但係我又想講，如果你講經絡嗰啲嘢講得太難咧，大家做唔到咧，亦都係會好沮喪。所以我就覺得梳梳係最好用咧。你會見到我頭先幫我個老公就咁推下個膊頭啦，嗰啲經絡咧已經好舒服。然後小朋友啦，行完翻嚟啦，或者之後佢哋成長啦、長大啲骨痛啊、肌肉痛啊，全部都幫到手。所以我就覺得咧，減肥團一次可以袋到落袋嘅嘢咧，就真係用好耐、好耐、好耐。咁啊，我又好長氣啦，成日都講到好長咁啊。如果大家想參加嘅話，可以點樣做咧？咁啊，可以咧 Google Form 報名啦，亦都可以 WhatsApp 我啦，我就可以一步一步咧教你哋點樣去做到嘅。咁就係會教你點樣去買到呢啲 supplement 啦。取貨啦，然之後咧上疏疏嘅班啦，然之後我哋就會儲備一個 WhatsApp group，等大家咧可以好好了解。但係如果有啲人咧聽完成個分享之後，仲有啲猶豫啊，或者有啲疑問啊嗰啲啊，冇問題嘅，可以 WhatsApp 我哋，我哋可以咧慢慢去了解下，譬如你以前食過啲乜嘢啊，大概啲咩困擾，嗰啲咩棘住啊，咁我就可以試下睇下有冇其他嘅方法可以幫到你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咪媽喺一個Young Living 嘅大活動之後咧，都陪咗我哋咁耐啦，可以支持咗我成個嘅活動。咁米媽咧就俾咗個 special 嘅 offer 大家。咁咧，如果大家嚟減肥嘅時候咧，帶咗個朋友一齊嚟咧，就可以送一個腰封俾大家咧，可以有翻條腰。大家知道咧，紮肚嚟講咧，我喺新加坡嗰啲繩咧完全唔 work 啊。而呢一個咧，你見到佢個三條 band 咧，係完全係最正係呢一條 band。你見咧 coffee 嗰個都係差唔多咁嘅 design 嘅啫。咁啊，見到咁多香港嘅成
成功例子，咁啊證明呢條腰封咧都係值得擁有。大家咧記住，一年得一團嘅啫，咁所以千祈唔好錯過啦，要跟大家要同我報名啦，咁樣。咁啊呢個係啦，非賣品啦，經絡班啦，咁啊大家一齊要去。咁就算最後可能大家咧未真係有 join 會員啦，未真係去踏出第一步同我哋 join 瘦身團，唔緊要，大家可以咧去呢一個嘅經絡班，同我報名嘅時候咧都可以借梳啦，俾一個少少嘅150蚊啦，就可以上到呢個經絡班啦。咁啊1個鐘頭2個鐘頭，你就可以袋落袋咧呢一個好多嘅一啲減肥啦，或者一啲嘅用經絡啦，用梳梳啲好簡單，可以幫自己去水腫啊，改善一啲 chronic pain 啊，排毒嘅毛病啊，好多好多嘅嘢。咁我覺得好抵去啦。咁啊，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咁啊，因為好夜啦，我諗咧，如果有問題嘅話咧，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哋聯絡。咁啊，可以逐個逐個問啦，咁啊可以咧解釋得清楚啲。咁啊，今晚多謝晒大家嘅參與啦，亦都可以睇翻 playback 啦，亦都唔該晒米媽。米媽，你有冇特別嘢我講漏咗或者講爭啲嘅要同大家補充下？多謝多謝多謝，thank you。咁啊，希望大家都中意個分享啦。其實個分享嘅重點就係希望大家攞翻個 control，希望大家精精神神可以去陪自己嘅小朋友。成個嘅方法唔跟晒，或者有其他想試嘅方法冇問題，可以 WhatsApp 我哋可以一齊研究。我最中意同大家咧去傾睇書啦，仲要傾白領啦，傾減肥啦，傾湊小朋友啊。咁啊，呢個樹窿咧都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咁啊，今日多謝大家嘅時間啦，咁啊，多謝，拜拜啦。